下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 Jimmy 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成般奴街睇一間全新上市嘅 apartment。呢度 apartment 位於街角位，夠晒大，樓下咧就有雙車房，交通方便，就喺 freeway 邊，但係一啲都唔嘈。樓下咧就有巴士站啦，總共有4個單位 A、B、C、D。嗱，一入嚟呢度正門咧，左手邊呢度咧就有各自嘅電錶，全部都係獨立嘅，分開晒㗎。走廊一入嚟呢度咧就可以入翻去車房，車房都有足夠嘅收納空間㗎。走廊嘅呢個位置仲有一個儲物室。樓下第一個單位咧就係 D， 呢個單位咧就係2房1廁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嘅客廳，跟住廚房，哇，整好晒㗎啦 ，move-in ready 啊！跟住呢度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。第一個房間咧就係呢度，呢個房間咧就有個窗就對住個 backyard 嘅，好光猛㗎。嗱，有佢嘅入牆衣櫃，呢度出翻嚟咧就佢嘅客廳同飯廳啦。旁邊呢度咧就第2間房，一樣有窗，一樣係對住個 backyard 嘅，一樣咁光猛，一樣有入牆衣櫃。出翻嚟咧，呢個就係客廳、飯廳加廚房。呢個單位睇完啦，跟我出嚟 backyard 睇下。嗱，佢呢度咧4個單位，所有單位都合法晒㗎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咁多垃圾桶？你就知道每個單位都有佢自己獨立嘅垃圾啦。個 backyard 都好靚啊，你睇下幾光猛。旁邊咧呢度咧仲有一隻門咧係可以出去街嘅。嗱，總共有樓高4層，每一層咧都有佢自己嘅走火梯。好，跟我上嚟樓上睇下。呢個就係 A 單位啦。呢個就係 B 單位啦。嗱，呢個就係 C 單位啦。哇！一上到嚟，你睇下呢個客廳幾光猛。嗱，見到啊，完全冇開燈啊。呢度有窗啊，就對住街，一啲都唔嘈啊。呢個客廳夠晒大啦。跟住隔離呢個咧就係飯廳啦。呢個飯廳一樣咁光猛，一樣咁大，因為樓上呢個單位3房2廁，1200尺㗎。呢度通翻過嚟咧就係廚房，廚房都整好晒㗎啦，一樣咁光猛。嗱，完全冇開燈啊！嗱，幾光猛，整好晒啦。呢度咧就出翻嚟走廊呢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哋嘅自己嘅 panel。2樓、3樓、4樓咧，所有單位咧個樓層個 floor plan 都係一樣㗎。嗱，呢個咧就第一個洗手間，有 skylight 㗎，同埋佢仲有自己嘅衣櫃。呢個就第一間房啦。嗱，一樣咁光猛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望到 freeway 㗎，交通方便，但係一啲都唔嘈。嗱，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，完全冇開燈，頂樓就係光猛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洗衣房。嗱，洗衣房就喺度啦，跟住佢哋嘅熱水器咧都喺度。即係換句話講，每一層都有自己獨立嘅電錶、水錶同埋熱水器。嗱，呢度咧就第2間房。嗱，呢間房咧通出去就 backyard 啦。嗱，呢度咧就走火梯啦。嗱，呢間房一樣咁光猛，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。嗱，呢間房咧就係第3間房啦。呢間咧就係主人套房，一樣係對住個 backyard。一樣有走火梯㗎，主人套間個洗手間先，你睇下一樣咁光猛，因為有 skylight 㗎嘛，整好晒㗎啦 ，move-in ready 㗎啦。呢棟全新上市嘅 apartment 位於街角位，交通方便，臨近101 freeway， 樓下就有巴士站啦。4個單位。A、B、C 單位咧，2樓、3樓、4樓咧都係1200尺，所有嘅間隔都係一樣嘅，3房2廁。而樓下個單位 D 單位咧就係2房1廁，800尺。
而家 A 同 B 單位都係租俾 Section A 嘅租客，平均都係4000幾蚊。其實 C 同 D 之前都係租俾 Section A 租客，啱啱搬走。換句話講，呢個全新上市嘅 apartment咧就係 Section A friendly。記住買屋一定要揾 Jimmy 哥啊！